放工之後，麥兜去咗茶餐廳，叫咗個叉燒飯。個碟頭熱辣辣，叉燒油光閃閃，聞到自己都覺得好幸福。佢夾起第一個叉燒，仲未送入口嘅時候，就滴答一聲跌咗落地下。麥兜呆咗呆，望住個叉燒，碌咗去隻台腳邊。如果以前麥麥喺度，一定會笑佢。麥兜，你成日笨手笨腳，仲唔快啲執返上嚟？諗到呢度，麥兜就對住空氣點一點頭，好似真係有人同佢講咁。最後佢望住碟飯，自我安慰喺度講：算啦，至少仲有成碟喺度。講完之後，佢咬咗一大啖飯，傻傻咁笑，心入邊喺度講：麥麥，如果你仲喺度，一定會搶走我最大嗰嚿叉燒。